有啦，真係啊！唔記得叫你叫 Lily 添。係啊，係啦，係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見到你啊，嗰啲視頻號啊，又去洛杉磯啦，又去地方雪山嗰度玩啦，咁你哋好開心啊，玩得，點解唔帶埋我去啊？咁好玩嘅地方都，咁啊，下次我約你喎。一定㗎。你去嗰邊度玩過先？我去啊，又去過紐約啦，洛杉磯啦，我個女喺嗰邊讀書嘛。哦，咁啊，我下次計劃去洛杉磯。係啦，我咧就帶你去洛杉磯，有好嘢嘅食，同埋有好多地方好玩嘅，仲有一個 show 咧，你一定要睇嘅，係summer 5月份開始先有嘅。係啊。嗰個 show 咧就一定要預約嘅，好多人睇嘅，係個美國 show 嚟嘅。邊個去預約先？咁啊，我嗌我女咧，帶埋我去啦。冇帶過去，阻住我哋預約。係啊係啊，得唔得㗎？唔怕呢啲，哎呀呢啲係咁開放，怕乜嘢啦？係咪？我哋兩個又唔係去偷情，係我哋咪？揾約4個人。係啱啱4個人租車又平啲啦，一齊啊嘛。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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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租房啦咁樣。係啦係啦，分攤啊，分攤啊嘛。係啊，兩個男嘅喺呢邊，兩個女嘅。係啊係啊，冇錯。有人瞓梳化得㗎，我哋係啊，咁啊啱。又可以去 Las Vegas 啦，喺洛杉磯直去都係幾個鐘頭啫嘛。係係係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計劃去遊船河啦，係係係或者我哋可以計劃去另外一個地方，去啲好似明尼蘇達州嗰啲啊，咁嗰啲地方其實好多都好好玩㗎。係啊係啊係啊同埋咧，即係我哋而家天熱咧，好多啲景色啊都好靚嘅。咁啊，即係租車啊？租車我識講。佢識英文嘛？唔係啊，我嘅意思係我哋咪喺呢邊有買咗保險嘅。係。咁我哋過到Lexus，唔係個租車地方 LA，咁我哋租部車，係仲使唔使重新買個？唔使喺嗰個機場嗰度租車啫嘛。唔係啊，個保險啊，個保險係用翻我哋而家嘅保險係。用翻個保得㗎係咪啊？得100%得。得，哦可以 OK，OK 可以嘅，因為係50個州嘛。哦，50個州。啊，我哋唔係離開啊嘛。當時我哋咪買多咗保險啊，200幾蚊。係啊，好嘥啊。咁啊，可能佢要你買嘅 special 保險啩，係咪啊？我唔識啊。係嘛？可能你唔知啦，係咯。咁啊，後尾有啲朋友講話，你哋用翻自己保險得啦。咁我哋又可以去三藩市啦。係三藩市。我哋喺三藩市玩完，又可以直去洛杉磯啦。咁啊，去完洛杉磯，我哋翻轉頭咧，我哋又可以入 Oregon 啦，又可以去Spokane 啦，係咪？其實嗰度好多好玩㗎，Spokane 嗰度咧，直去嗰度啊。掘住個鏡頭啊！係啊。咁啊，傾偈啫。係啊。係睇。係啊係啊係啊！我哋去玩親咧，咁啊要帶埋我哋嘅百變嘅美人去嘅。好奄尖喎，聽講。佢唔奄尖，你相拖鞋又冇拖鞋嘅。唔係，你相處過佢就知㗎。你哋去佢唔奄尖咁耐嘅咁啊？唔會，佢好開心嘅，帶埋佢又好開心，同埋咧。唔知帶埋。唔係啊，你帶埋去，我哋好有福㗎，點你知唔知點解啊？講啊。因為佢帶好多嘢俾我哋食嘅。係係。因為我哋成日都唔帶嘢㗎，專門我哋帶佢一齊去玩，或者同埋佢一齊去玩咧。我哋咧就永遠都唔帶嘢嘅，成日玩佢。你帶咁多做乜啊？你帶咁多做乜？問題我哋去到嗰度想食咩自己買得。係啊，但係我哋你知㗎啦，我哋去玩都要食嘢㗎嘛。喺半路咧，我哋飲水啦，又要食下啲零食啦。佢咧就成袋啲嘢都係零食嚟嘅，咁咧所以咧佢就係最好嘅一個。我聽講，唔係啊，佢蒸嗰啲糕好食喎。係啊，蘿蔔糕啊，唔係馬蹄糕，最出名嘅馬蹄糕。同埋咧，你唔記得帶拖鞋，佢同帶埋你對㗎嘛？好啊。係啊。個樣唔似啊嚇。係啊。唔係個樣唔似，個心似得啦。OK，個心。等先。係啊。唔使壓片嘅。要啊。有啲鴨翅片。